Hello，大家好，我係韭菜哥阿 Jack。今日咧就開一個新嘅系列啦，叫做唔做交易小白，即係新手啦。咁就分享下我由一個小白新手咧，去到而家啦嘅一個心路歷程啦。咁點解唔係變做交易高手咧？因為老實講，我而家都未係 profitable 咁樣嘅，咁所以咧就未有呢個標題出現啦。咁純粹真係由我 beginner 到而家呢個 stage 嘅一啲心路歷程啦。咁咧第一咧，即係叫最緊要啦。好，第一樣咧就係小白相信有聖杯啊！今日講下嚇。咁咩意思咧？咁即係聖杯，即係一個即係絕招啦嚇，可以即係開山闢地咁樣啦。咁啊喺交易入世界入邊，如果你有聖杯就可以即係無所不能咁樣嚇，即係好似一把絕世嘅寶刀啊，或者冇失傳嘅武學秘笈咁樣，你得到咗之後，你就可以統一天下，稱霸武林，blah blah blah，OK 啊。咁可能冇咁勁嘅，咁但係 anyway，咁你都係因為即係如果小白新手啦咁你都係因為接觸到某一啲人佢聲稱唔知真定假啦，可以用呢個方法就賺好多錢財智啦，咁你先會跟噶嘛，係咪？如果佢話我用呢個方法輸好多錢，你都梗係唔會跟啦，係咪？咁所以其實由零開始咧，咁通常都係因為覺得係有一個 work 嘅一個策略啦即係俗稱嘅聖杯啦咁但係學咗冇幾耐啦，即係譬如我自己咁啦，就係即係 VCP 開始噶嘛，J-Law 嘅時候嗰個啦，跟住我就覺得自己技術唔掂啦即係點解贏咗一嚿錢，跟住又輸翻，跟住又贏又輸咁啊，即係個 equity curve 係咁樣嘅。嘅咁樣，係有少少贏嘅，咁但係即係你要好乜嘢咯，即係同埋個過程好沮喪咁樣啦即係你見都係輸下都好多啊咁樣即係你贏最尾可能你由呢度去到呢度咁係咁你的確係即係個戶口係多錢嘅，咁但係哇，即係你個過程好痛苦啦，同埋即係你都俾好多 commission 啦，咁樣係咪？咁所以就覺得自己技術未夠好啦，咁啊再深造啦，即係上網啦買書啦煲下其他 KOL 啦咁即係同啲戰友傾下啦，咁樣咁其實呢個係點講咧？其實呢一個係一個即係正常嘅心態嘅，咁但係其實呢個心態係要改變咗佢，先會有一個進步去下一個 stage 咯因為其實個心態就係你落一個 trade 咁，其實你輸一嚿錢，即係如果輸嘅時候啦，stop loss 一嚿錢，譬如可能係100蚊咁你贏嗰陣時候咧，即係如果呢個策略可能係1-2嘅，咁你贏就贏200蚊，OK 咁本身就係話如果我今次輸100蚊或者我玩幾次都係輸100蚊，唔係贏200蚊咧或者我差啲到去到190，跟住跌翻落去-100咁輸100咁樣咁係咪自己技術未夠好咧？咁其實就係冇直接嗰個關係嘅因為呢個策略係我自己定㗎嘛，咁所以如果呢個策略你當我自己即係試咗可能10鋪、50鋪、100鋪之後，發覺係某啲市況先得嘅，或者某啲市況就唔係幾好噶啦，唔穩定啦或者係我自己會即係執行唔到啦咁樣，咁我咪即係根據佢嚟調節咯根據我嗰個經驗嚟調節咯咁但係就唔係話技術未夠好可能係我自己執行力未夠好啦咁但係即係其實我嗰陣時就會覺得喂
係咪唔 work 啊咁樣？因為其實嗰啲所謂 losing streak 咧，其實所有策略都會有咁，但係其實可能去到嗰啲位，我就會懷疑呢個技術啦、呢個策略啦嚇咁樣咯。咁另外咧就係新學嘅招式即刻用啦。咁當個 losing streak 出現嘅時候咧，即係可能連輸5鋪啊，連輸10鋪啊咁樣將嗰個賺到嘅錢咧呢個 equity curve 啦，冇咗好多啦，甚至可能係輸突啊咁樣嘅時候，咁我就會學一啲新招咯咁希望可以補救到啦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呢樣嘢又係一個即係小白成日都會做㗎啦 OK， 因為其實可能係你嗰個市係同你嗰個原本策略係相違背，即係有不利嘅啦即係等於一個熊市咁，你冇理由 VCP 嘅啦或者個市係啲喇叭盤啊嗰啲橫行市咁樣啦咁或者係一啲升就係少，跌就係多啦咁呢個時候咧，咁你用 VCP 就會即係好多假突破啦或者佢打你 stop loss 先升啦咁樣啦咁呢個時候我就可能要學啲新招啦咁但係學嗰個新招之後咧，咁要啲時間啊嘛，可能個時間又過咗啦已經，咁又去到一個牛市啦又去翻 VCP work 嘅時候啦etc 咁咪會賺唔到咯即係又會左一巴右一巴咁咯咁呢個就係即係真實我嗰陣時候會遇到呢啲好多呢啲情況係啦。咁另外就係交易策略同埋判市啦即係會你學咗一招咁就會見到個 set up 就會用啦咁但係其實呢個只不過係一個交易嘅策略嚟嘅啫即係其實我之前都講過啦，即係譬如見又係攞 VCP 啦，唔好意思即係你譬如你見到 set up 咁樣咁即係會想入咯。咁但係其實個問題就係個背景係啲咩咧咁樣個背景可能係唔適合嘅咧，咁我都會即係都會入咁樣咯或者我已經個倉好悶啦，咁係唔應該入啦，係咪？咁我又即係唔理啦諗住全部都係即係正數咁有 profit 咁樣心紅啦咁樣諗住呢一鋪可以賺翻之前啲輸嗰啲啦咁樣啦。咁另外咧就會不停咁做 back test 嘅呢個都比較後期啲咁，但係都係一個小白嚟其實即係覺得喂我呢個策略即係我即係換過衰過咁多次啦咁梗係要做 back test 啦做越多越好啦咁樣做到得為止得啦，咁就可以落場用啦咁其實個市其實雖然係會有重複嘅咁，但係即係你係做 back test 嘅時候成功又唔代表你真實嗰陣時候 forward 嗰陣時候會成功嘅，其實冇必然關係嘅咁同埋你係即係 back test 嗰陣時候你係即係點講咧？你有無限嘅耐性咁，因為你只要撳個 forward 掣，你就可以跳晒佢㗎嘛，跳到你個 set up 出現嘛。另外就係嗰個你睇唔到啲新聞啊，睇唔到 data 即係睇唔到啲 WhatsApp group etc 即係冇影響到你嘅。咁但係你真實嗰陣時候，你有好多呢啲嘢影響到你嘛。咁呢啲嘢其實就係一個即係會令到你嗰個執行嗰個策略嗰度會有偏差啦咁所以其實即係 back test O 唔 OK 其實可以同嗰個 forward test 係完全冇乜啲關係都得㗎咁樣咯咁所以咧即係有呢幾樣嘢啦咁最後咧咁就係討論區嗰度討論行情看法同埋晒單咁呢個同相信有聖杯好似冇乜關係咁啦咁但係其實個底層就話即係當我啦就話我唔講你哋可能你冇呢個問題啦。當我相信有呢個聖杯嘅時候啦，咁即係我可能啦即係當我出發點好啦，咁我會梗係想話俾人聽啦，喂，根據呢個策略咧呢隻股票咧下星期咧就會點爆升咁因為佢穿咗咩線有咩支持位etc 啦咁啦咁你睇下我已經入咗啦咁樣快啲入啦咁樣即係 etc 咁樣啦咁呢個嘢咧其實會
即係會搞到自己都有個偏見喺度啦嚇，或者有個壓力喺度啦嚇，即係如果後尾唔升你死咁啊，或者即係覺得係會一定會升㗎啦咁樣，跟住就明明之後佢嗰啲走勢都唔係想象中咁樣，咁但係都睇唔到啦啊，或者即係其實應該 short 嘅咁樣，應該反手嘅都冇啦，咁樣 miss 咗咁樣咯，etc 啦嚇。咁另外就係話即係其實後尾就會明白啦，其實個人都即係同一個策略同一幅圖，但你個人嗰個心態啊、倉位啊唔同嘅，所以就算我講咗個方法出嚟，其實對其他人可能其實完全都係冇幫助嘅嚇，甚至可能會影響到佢哋，等佢哋亂咗都唔出奇嘅，即係會好心做壞事嘅咁咯。咁所以其實我後尾都好少咁樣做啦嚇，即係講下啲行情啊、睇法晒單咧，我都盡量減少啦已經咁樣咯。好，今日分享到嚟呢度啦嚇。如果你有咩 comment 啊或者問題啊，歡迎喺以下留言啦。咁我哋下次再見啦，拜拜。